你啲話俾我聽，你叫咩名先？嚇？你叫咩名啊？你幾多歲啊？3歲，你望喺呢度先。你係邊個個仔啊？你爸爸叫咩名啊？爸爸叫咩名啊？周咩啊？周天佑。周天佑係你爸爸啊？你媽咪叫咩名啊？哇！爛咗啦嘛，爛咗咯！哎呀呀！唔好搞鐘，係鐘要搞劈劈。喂，好，唔好意我。影你鬧緊仔啊嘛，可以。好多人啊！你介紹你係邊個先？我係阿欣，我係阿左右嘅老婆。仲要介紹邊個啊？你邊個係全族最肥嗰個？你諗到係邊個？都係。你係邊個？我全族最矮嗰個。你咧？你係全族。呢個好高，呢個好高。啊，呢個係咁樣嘅，呢個 ，OK。啊，呢個唔使要人提嘅，係咩啊？你叫咩名啊？邊個係你爸爸啊？邊個係你爸爸？呢個爸爸，邊個係你爸爸啊？你講啦，你講啦，梁振峰講。你爸爸叫咩名？我提高隻手咯，係知啦，人哋個個識講，你唔識講啊？講啊！梁振峰。抄緊啲嘢啊！點解呢個先？呢個真係好似嘅呢個樣。係啊，咁係啦。你個手指大啲，大邊個仔啊？呢個係兩個。